頸椎或者有啲人呢個腰椎呢係特別歪，或者嗰個壓力壓住咗其中個位置呢，就會影響個氣量嘅個流量，我電流嘅，咁形成呢肺部氣管都會弱咗，同埋容易有病嘅。你明我意思啊，朋友？腸胃都係，如果益生菌唔夠，或者腸胃有炎症嘅話，咁我哋呢一樣呢肺或者氣管呢就會弱嘅，就會有啲問題出現嘅。仲有一點我想講俾大家聽，聽清楚我咩講咩？各位朋友，科學家亦發現到呢，原來喺我哋嘅基因入邊呢，我哋叫做肝功能或者過濾化學物質功能。我哋個肺咧，其實分兩個層次面去過濾化學嘢嘅。肝臟咧就分3個門口去過濾嘅。如果我哋嘅基因入邊咧發現到咧，我哋第一個門口咧，第二層係有啲問題咧，咁即係個肺本身咧都過濾得唔好嗰啲嘢，咁佢會累積喺個肺第一層或者入咗第二層嗰下咧，就吞唔到㗎好多嘢，咁形成咧長期有呢種嘅缺點或者先天性嘅我哋叫做弱點咧，因為基因嘅問題咧，原來個問題就會出現嘅。你明唔明意思啊，朋友？